月歡、袁文俊、陳潔平主持。一個管理嘅人呢，係將事情做對，但一個真正嘅領袖呢，係要做對嘅事情。好，咁啊，繼續翻嚟啦。今個禮拜我哋請嚟嘉賓呢，就係八達通行政總裁 Sunny 啦。喺一集幾已經同我哋分享咗好多佢嘅事業上裏面嘅轉變啦，同埋喺佢即係做工裏面呢，面對轉變應該有咩態度啦。咁我記得阿 Royce 就話呢，要問翻佢啊，係有咩翻天覆地嘅一啲嘅事情㗎嚇。咁啊，翻天覆地唔敢講啦，咁但係即係始終都係你去到嗰個位嘅時候咧，你就一定要咧去根據公司嗰個即係嗰個即係 direction 咧去做一啲咧，咁同埋咧大家都知咧，一定有 result 先得，即係你齋講冇用，大家都知啦，即係你可以講，即係我哋成日講就天下無敵，到最後你要攞數據出嚟嚇，好多時咧我哋而家成日講 measurement 啦，即係如果你冇 measurement 咧，即係你等於管理唔到呢樣嘢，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簡單嘅就話咧，所有嘅嘢咧你都要去 measure， 咁你都要量度咧，同埋去即係去俾個result 咧，唔淨止係俾你個 senior 睇，係俾埋你其他嘅同事去睇嘅，即係令到佢哋知道咧嗰個 result 咧到底係點樣。咁呢個咧就係我咁多年嚟咧，我都會去做嘅，即係所有啲 result 咧我都好公開嘅，即係無論佢係得啊定係唔得，咁你都要話俾佢聽點解，即係個 result 到底係點樣。譬如好似我做頭先講過的士咁樣出嚟嗰個成績係唔好嘅時候，咁你都話俾佢聽係真係唔好啦。我睇多幾多個月咧，如果唔得咧就真係要剁啦咁樣。咁我自己當然咧即係做得即係我自己覺得最困難嘅時候咧，亦都係轉變嘅時候咧，就係當我喺一間外資銀行咧，就轉咗一間本地嘅銀行。咁啊，當然咧就係外資轉去本地嘅時候咧，最重要一樣就考下自己學嘅嘢係咪真係個領導才能得，定係話因為你喺外資咧，佢嘅制度本身咧，其實已經係浮咗你上水面㗎啦。始終你人緣好啲咧，佢其實都浮到上去㗎啦，已經咁樣。咁我真係想試下，咁所以就去應承咗間本地嘅銀行咧去做，就話我去負責佢嗰個叫即係去創造一個叫零售銀行咁樣，咁呢個亦都係我嘅本行。咁啊，但係做咗冇幾耐咧，就被收購，被升資嘅公司咧就收購。咁其實我做間本地銀行咧，其實佢本身都係3間銀行合埋一齊嘅。咁啊，再加埋新加坡嘅嗰個銀行嚟收購咧，佢本身咧喺香港又買咗另外一間比較細嘅銀行。咁啊，總之咧又加埋咧又變3間。咁總之如果你加埋咧嗰個叫 culture 咧嗰個文化咧，有成5-6間銀行撈埋一齊。咁啊，當然咧即係真合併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嗰時嘅挑戰係最大，就係人，即係你自己人心惶惶。當你合併嘅時候就話，到底邊個坐咩位，邊個有工做，邊個冇工做，我自己都一樣有咁嘅擔心，因為咧我都係俾人收購之一。咁你諗下，咦？到時有冇位做咧？你都唔知。咁啊，當然咧就係都要面對呢一樣嘢。咁你要積極嘅，最重要就係積極去面對呢一樣嘢。遇到呢啲轉變嘅時候，如果你喺度擔心喺度呻咧，每日借酒消愁咧，其實係真係衰緊嘅。呢啲我哋成日叫做 self-fulfilling，即係話咧你自我咧即係完善咗你嗰個諗法。咁所以你一定要話我積極去做，點去爭取。當時我好記得咧，就話喺嗰個新加坡銀行就話我都佢哋想做呢個財資產品零售化咁樣。咁就問啲同事有邊，即係嗰時好多人去做，咁啊有一啲人有啲同事咧，即係嗰啲個同事就話呢啲產品唔係好得喎，呢啲係私人銀行賣過，我哋呢啲零售銀行做唔到嘅，賣唔到咁樣。咁但係我就調轉頭諗就，我覺得咦唔係喎，呢啲就係搏嘅機會喎嚇，咁就好啊，我嚟試下咁樣。咁又同另外一啲同事咧又係膽粗粗嘅，其實就係話我哋唔係好識。咁但係我亦都之前喺呢個即係外資銀行咧試過有一個即係專做 mortgage 咧，去轉型做呢個即係基金銷售咧，其實都試過下，咁所以話我哋試下，咁咪亦都即係同即係呢個新加坡佢哋總行咧就合作咧，去創造一啲新嘅產品，而呢啲產品咧，我哋要銷售嘅時候咧，其實又係遇到同一個問題啊，轉變前線啲人就話我哋唔係做呢行，我唔識咁樣。咁當時諗就係你點樣去做咧？咁其實我覺得咧有一個好簡單嘅原理就係咧，你千祈唔好咁快想影響晒你旗下嗰1-2千人，因為冇可能嘅事啊。咁咧你就揀啦，即係我揀心目中咧
係某啲幾個同事某啲嘅分行，你覺得咧佢哋係比較態度比較係正面啲嘅，就同佢講啦，我有啲咁嘅產品，我淨係同你一齊去試下呢個市場嘅啫咁樣，咁啊容易好多咯，因為由你好多成100間分行變成幾間分行去做咧，咁你又容易控制，同埋個參與程度咧，同埋大家一齊嗰個即係朝夕去檢討呢啲嘅時候咧，嗰個接觸機會多咗嘅時候咧，其實出嚟個效果咧係非常之唔錯。咁嗰次我自己都係非常之開心咧。雖然唔可以叫一炮而紅啊，但係起碼咧就令到大家睇得到就係，咦有得做，咁開始其他人就會羨慕啦。咦嗰幾間分行做得到，我哋冇份喎，咁開始就嚟啦，咁嗰個效果就出咗嚟。其實同阿 Sunny 傾偈咧係好有趣嘅，即係佢會將一啲好複雜嘅一啲難題咧，慢慢好似講古仔咁樣咧，係慢慢拆局。咁呢啲真係高人啊嚇！咁同阿 Sunny 即係頭先即係一直話啦，發覺佢直情係一個管理人嘅字典，即係由講到哇20年前97去到2017，都即係起起伏伏，即係佢任何一樣嘢佢都可以分享到佢無論係做人啦或者做事嘅經驗。咁我又想帶翻去即係我哋管理學之父 Peter Drucker 嘅一啲教導啦嚇。咁佢話即係去管理改變咧，其實係一種係持續性嘅學習嚟嘅，咁亦都帶出咧，其實學習本身就係應該一個 lifetime 嘅 learning 嘅 process， 就係話我哋不停持續性嘅學習。咁我喺呢度想問一問阿 Sunny，就係話喺企業方面咧，點樣能夠係孕育到啲同事咧係不斷學習，不斷提升自己，同埋亦都問翻一啲比較軟性少少嘅，你有冇啲新嘅嘢學習緊？有冇學下煮飯仔啊？定係有啲咩新嘅嘢玩緊呢？因為我知道你除咗話管理叻之外呢，你打 tennis 網球都好醒噶嘛。咁可唔可以講下你有啲乜嘢新嘅嘢喺度學習緊？而呢樣嘢亦都會唔會帶翻落去管理度會有啲作用呢？其實就學新嘢都要咧。我而家學新嘢就係好似拉牛上樹咁學新嘅科技。咁我都有好多同事咧介紹解釋俾我聽嘅好多新嘅科技咧。老實講，我自己做咗幾廿年咧，嗰啲科技咧同而家嘅科技咧係根本唔兩個世界嚟嘅。咁所以咧，我而家好中意同啲後生仔咧，佢要介紹解釋俾我聽咧，新嘅科技係點樣用法我。咁當然咧，其中一個你要學習嘅對象就係你個仔啦，因為後生仔咧喺 mobile 方面咧，老實講，即係阿爸佢話你咁都搞唔掂㗎，即係其實好多時就要向佢請教。咁所以學點樣用呢啲新嘅即係新嘅科技咧，咁同埋要諗翻個新嘅科技啊，我哋有冇辦法可以應用咧咁樣？咁啊當然軟性啲，咁我要學緊嘅嘢咧，就係我成日都講就話我希望打好啲呢個網球啦咁樣。咁但係即係打網球咧，其實個氣力咧，我都知道由以前我打單打，而家就雙打，我估遲啲係打3打，因為氣力咧就不斷下降咁樣。咁所以我都學習緊咧，就係點樣咧喺打波嘅過程咧係唔會發嬲，因為以前我都有嘅，有時打得唔好咧會發嬲，而家就打得唔好咧就自己咧覺得係呢個唔出奇啊咁樣，最緊要咧我有一個好嘅開心嘅時間啫咁樣。我發現即係其實你將面對嘅都改變咧，其實我覺得你有一個態度就係樣嘢都係一個新嘅機遇。咁一個咁正面咁嘅推動咧，我覺得即係其實係好好玩嘅，即係面對 change 係咪？咁係，不過話要記住咧，當然啦，就係大家即係唔同嘅過程咧。當我記得啦，即係自己喺要供層樓，要養家，要公仔咧讀書嘅時候咧，你個志氣冇咁大嘅，你好多嘢咧唔係好敢，呢個事實嘅。我自己都係，喂，你犯咗錯咧，好大件事喎！你銀行你知有低息貸款噶嘛，咁所以咧就話你唔敢咁勇進啊。但係去到而家呢個 stage 咧，個仔都叫大啦，咁我自己覺得你做咗咁多年嘢嘅時候咧，可以其實呢個時候有人俾錢你試一啲新嘢嚟講，咁最緊要咧就話自己即係有一啲同事能夠支持到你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錯嘅機會咧又唔會好大，亦都唔會偏離到。咁最重要就係我唔會令到間公司咧我變咗間公司嘅包袱。咁喺呢度咧，我都想總結一下啦。咁呢兩集咧，同阿 Sunny 啦，同阿 Ruthie 啦 Kenneth 傾偈啦。咁一樣好深嘅體會就係話，阿 Sunny 成日強調咧，唔係話淨係做叻人，唔係做叻嘢，係做啱嘅嘢。咁我想用一句 Peter Drucker 嘅亦都係一個理念，管理學嘅理念就係話，何謂一個 manager，何謂一個 leader？ 一個管理嘅人咧，係將事情做對，但係一個真正嘅領袖咧，係要做對嘅事情。好啊，咁啊，今集咧非常之高興啦，咁啊同阿 Sunny 啦就傾到呢度啦。咁啊，下個禮拜同樣時間，星期日
9點至10點啊！我哋管理跨時代繼續有阿 Royce 同 Ruthie 啊，帶另一位嘉賓同我哋上嚟講下企管嘅。你哋下個禮拜見。多謝晒Sunny，多謝晒你，多謝，拜拜。管理跨時代，管理跨時代由香港大學成立嘅自資院校明德學院及德魯克管理學院呈現。